哇！當時幾大風啊，真係誇張，都想唔起當時幾大風個風力。哇！呢棵樹30年都有喎。咪呢棵先。嗱，你咪呢個瀑布隻上傳 YouTube， 哇！幾有型啊！睇下，好似個山嗰款喎。唔係山仔啊，棵樹根啊！哇！唔係呢棵，天黑啦。唔係個山啊，幾靚仔，前面係啊，睇埋後邊先。連根拔起叫做。即係話時話佢又唔係好多根嘅喎下邊。佢唔係好多根啊，唔係好多根。係話啲粗